咁今次呢件事其實你係有份嘅，係啊，即係其實你係咪即係呢個策劃者咧？算係啩，其中一個啦。你係其中一個啫。係。咁今次你其實喺件事上邊你落唔落力啊？都算係啩。但係就俾人捉到咯喎，係咯，就嚟又要再 check 咯喎。係啊。你驚唔驚啊？唔驚。真係唔驚？唔驚。OK，咁今次你用咗啲咩技巧去整啊？通常都 flash 嗰啲啊。都係 flash，你隔係啲 flash 嘅嘢。係整個開頭嘅畫面啦。開頭畫面。或者之後可能會整翻啲 button 啊。button 即係想 click 下佢。係啊。OK，咁今次嘅主題其實你中唔中意？都中意嘅。中意。即係覺得正。係，始終都多變化啊嘛。咁呢件事其實你佔到幾多成係你自己落手落腳嘅？應該3-4成啩。3-4成。咁跟住之後又嚟第二次嘅，你會唔會再去繼續啊？會。繼續努力。繼續啊。咁希望攞到一個咩嘅成績咧？點都好過阿盧嗰組啊。哦，OK，佢係6+1C嘅紅兵團。係。